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健啊，今日同大家嚟睇個 Novoland 特色大平台嘅兩房單位，一齊同你入屋睇下先。好，入到嚟單位啦，單位業主花咗好多心機，做咗好靚嘅裝修嘅，一齊同大家參觀下先。咁嗱，門口側邊呢個 area 啦，咁啊其實做咗個收納嘅位置，咁啊出門口前嘅嘢準備好先至出門啦，靚仔仔。咁呢度全部呢個 area 其實見到咧，其實都係啲靚嘅收納櫃嚟嘅。咁啊下面就啲鞋櫃位置，咁啊廚房廚區呢個位。開放式廚房，咁啊交樓標準到而家其實就冇乜特別大改裝嘅，咁啊主要最靚仔咧就係呢邊門電視機嘅特色牆位置啦。咁呢個 area 咧都整晒靚仔仔，咁呢套就業主唔會搬走噶啦。咁啊換嗰啲特色嘅吊燈，咁樓底呢個單位比較上高啲啊，所以做吊燈咧一啲壓迫感都冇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一齊再參觀多一次個平台啦。咁啊平台100幾尺。咁啊可以做到燒烤擺嘢。咁其實開發商本身交樓嘅時候咧，咁喺呢個位置上咧都已經有一個洗手盆喺度，可以做咗俾你，可以嚟洗下嘢啊咁樣嘅。咁主人房呢邊咧都係互相通行出平台嘅，即係你無論喺廳或者喺主人房都可以出到呢一個大平台位置。咁好啦，一齊再入去房間嗰度望下先。好，首先睇睇個細房間。好。細房咁啊，做咗個一 set 櫃位，做一個靚嘅書房。台面呢啲做咗入咗牆噶啦，睇下書房啱唔啱用家你嘅立場啦。好，再望下個主人套房。主人房三邊落床空間，揼冚，做咗個高架床。咁啊，床下面呢個位置就可以放到啲收納嘅。咁啊，另外咁啊，衣櫃位呢度做到上頂。收納空間十足啊！連床頭呢個 area 都唔好嘥，擺埋公仔。咁靚嘅單位，大家睇完有冇啲心動咧？如果有興趣想睇，歡迎揾我帶你嚟望一望。